哇！呢個藥妝而家搶到爆晒個，同埋長期斷貨王嚟。藥妝依家係銷量 No.1。哇！喂，究竟佢有咩功效咁犀利咧？佢呢個咧就係我哋之前嘅點塗霜已經好犀利啦，佢係升級版嘅。係啦，哇！你最正俾大家睇睇先。係啦，我哋最大嘅功效可以做咩咧？我哋咧我哋頸部啊、面部啊啲扁平疣啊，用完之後咧會自動脫落哇！仲有咧睇下呢啲黑頭啊、粉刺啊，都係變得咧好平滑啊，仲有眼部嘅。但係嗱，呢個咧都係嗰句啦，你唔係用一支就得嘅，起碼要用一個療程，起碼3支，咁佢先會幫大家脫到嗰啲油啊，同埋咧佢可以改善凹凸洞啦，仲有啲乜嘢啊？係啊，仲有啲咧皮膚唔平整嘅地方咧，佢會幫你更加光滑嘅。係啦，哦你眼部周邊都可以用，因為有時咧啲酸嘅話咧，眼部周邊係唔可以用嘅，所以佢係好溫和嘅。真係韓國No.1㗎，你睇下佢係呢個咧講明啊，係可以用完之後咧嗱，見唔見到呢度？係啦，你眼部咧都可以用啦，而家鼻啊、翼啊兩邊啊，同埋頸啊，同埋係咪可以話嗰啲咩閉口啊？係啦，黑頭仲有啲咧白頭都有啊，呢啲即係好硬，你摸起身咧好硬一粒粒嗰啲咧，好難去燒嗰啲咧，你用佢到屋企。好，咁呢個啊，大家快啲落單，而家係斷貨王啊，係超好用啊！仲要而家咧，好彩咧留咗少少貨俾我哋，咁所以大家自己即時去網站落單，咁就即刻有翻我哋嗰個直播優惠價啦，就係UC50 219蚊咋，拜拜，拜拜。